話我哋今日想同你哋一齊玩遊戲啊！呢個就係我姐姐啦 ，hello，今日究竟做啲咩啊？叫我，OK， 今日你玩唔玩 Roblox 先？第一件事，我就係玩 Roblox。OK， 講下笑啫，講下笑啫。缺愛愛。OK， 你唔好再變做奇奇怪怪嘅人啦。OK， 首先我哋介紹一個玩具叫做乜流口水人。佢咧，我等你講實先。蘇，我用手電筒啊，我用咗，你睇一下佢嘅口水咧係紫色嘅。係咯，好醜怪啊！好啦，介紹完第一個，拜拜。嗱，你唔可以咁講。要係整我去個，對唔住，我去個廁所先。我都要去個廁所，等一陣啊，你哋。嗰個，OK， 唔緊要啦，佢冇嘢嚟嘅啫。OK， 嗰個口水係色嘅 ，no。OK， 我哋咧而家咧好中意玩呢個足球，係啊，好好玩㗎。而家咧Ronaldo 咧係最勁，佢哋輸咗啊，所以我哋就會有一個好得意嘅鎖匙扣啦，好得意啦。當然，佢係咪啱啱新買㗎？佢係 Ronaldo 俾我哋㗎，耶！我哋咧琴日先去咗睇足球啊，足球比賽。係啊，所以先攞到嘅。係啊，好好玩啊！度琴日嗰度，全部佢去先手。我同你講啦，呢個係最新出嘅蘿蔔槍啊！係啊，係最新嘅。我哋未見過有人有嘅喎，就係得我哋有嘅咋，係 Roblox 俾我哋㗎。嚇？Roblox 俾我哋，不過冇 Roblox 嘅 logo 啫。係啊，就係得 Roblox 有啫。我同呢個講個事，你呢度咧推上去。呢度你覺得啫？媽媽，呢度推上去嘅話，如果你呢度推上去，咁你就射唔出去㗎啦。你哋有冇玩過 Roblox 㗎？你哋變成小夜燈，呢個咧係 Minecraft 入面嘅。係啊，係小群。我未見過有人有嘅喎，係咪啊？最新出嘅。係啊，真係最新出嘅。我要去個廁所啊！我唔好去廁所，我而家繼續介紹一下啲嘢。你哋睇下啲嘢，我手機咧。我係一個8歲嘅小朋友，然後咧我而家咧有40蚊喺手機。夜半嘅偷睇，我都喺度偷睇錢。一個就係一個小夜燈啦，好得意啦。係咧，就跌落嚟。呢個咧仲可以捏。係啊，當一個小公仔咁樣可以捏。開嘅話，佢度有一邊係可以接嘅，呢個咧係要打先可以亮嘅。係啊，好得意㗎佢，呢個係最新出㗎，我哋琴日啱先買㗎。
OK，如果你移到中間嘅話，就係熄咗啦。呢個有36個顏色㗎，好多啊！因為最新出㗎都係。呢個咧係我哋咧好中意用呢一啲嚟油顏色咯。係啊。 6、7